Hello everybody，今日嚟玩呢個 Major Artist 出品嘅1:12成品模型啊，超星神格蘭賽莎射手星神啊。咁啊角色咧就由呢個男主啦，公道天馬變身而成嘅。咁啊開局捱打到最後邊嘅絕對主師啊，咁啊全劇嘅戰力天花板啦。咁先睇下整體外觀啦。咁啊顏色就係標準嘅火族戰士啊，紅色為主啦，金白黑作為一個輔助嘅。咁可以見到咧，咁啊鎧甲啲細節咧都有刻畫到出嚟嘅。咁啊頭部面罩分析咧係清晰啦，咁啊唔會出現有溢色嘅情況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可動方面啦，咁啊頭部裏面有多段嘅關節啦，擺 pose 嘅時候可以做到更多嘅角度嘅。咁啊手臂平台有90度啦，咁啊再高嘅話肩胛就會彈出嘅。咁啊手踭咧彎曲大概135度左右，咁啊手腕係有呢個球關嘅。咁啊另外肩胛位咧仲有一段拉伸嘅關節嘅，咁啊增加咗呢個可動幅度嘅。咁啊腰部咧有兩段關節啦，咁啊上半部分就胸甲可動啦，咁左右幅度會比較大嘅。咁啊然之後咧下半部分咧就旋轉角度超大啊。咁啊，值得一提嘅咧，就係褲浪嗰個零件咧，係用軟膠嘅材質啦。咁啊，進一步提高隻腳嘅可動啦。不過平時擺 pose 咧，就建議唔好壓到佢啦。如果唔係放耐咗，可能會變形啊。咁啊，腿部彎曲角度咧，都符合着裝備之後嘅角度啊。值得一提嘅係連長喺後邊嗰條拉鏈咧，佢都有做埋出嚟嘅。咁啊，腿部有球關啦，咁啊可動係相當豐富啦。咁啊，前腳左有個獨立可動喺度啦。咁啊，武器玩法方面啦，咁啊呢個獵鷹弓啦，咁啊可以直接裝上手啊，掛得緊嘅。然後就係擺 pose 發射啦。咁啊，然後就呢個手型配件啦，我覺得係相當之有誠意啦。每一個左手都有獨立嘅變身器啊，唔使拆啊嘛。咁啊，最後就一個六角形嘅地台啦，咁啊方便擺呢個騎士踢啊。咁啊，然後又到咗大家最期待嘅講千雙感情嘅環節啦，368咁啊影子模型有車上喎。咁啊好啦，呢期分享就到呢度啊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